嗱，各位一陣間咧，我哋就會開200幾公里咧，去到雲浮嘅羅定嗰度去尋找一款廣東嘅特色嘅小食啦，就好似我哋手上嘅呢一款咁樣樣啦。嗱，有啲人就話：，呢啲咪魚腐咯嚇，好多地方都有啦，超市啊、便利店啊，一唔係咁樣樣，一唔係就嗰種四四方方嗰啲咬落好煙韌嗰啲魚腐，嗰啲零食嗰啲。但係各位真係要搞清楚啦，嗰啲咧係叫做魚豆腐，同我哋傳統意義上邊雲浮羅定嘅魚腐咧係真係好大嘅區別嚟嘅。魚腐咧佢已經有成好耐嘅歷史㗎啦，總之好傳統嘅，而且嗰樣嘢咧並唔係大街小巷可以見到嘅，真係要深入到羅定當中咧，先至可以睇到佢啲新鮮嘅魚腐，從呢一個手藝人嘅呢一個手中咧去領略一下呢一種傳統嘅美食。靚咗，嗱，各位，我哋嚟到咗羅定嘅嗱，變化係有嘅，橋就靚咗啦，路就闊咗啦。咁但係有啲可惜嘅係咧，嗰條街啊，我哋之前嚟過嘅，以前係成行成市嘅嚇賣魚腐，但係頭先行咗一圈，哇，所剩無幾喎。咁究竟係呢個行業係好難堅持啊，定係話係點咧嚇？呢啲不得而知。跟住落嚟咧就要拜訪屬於正宗羅定皺鯊魚腐嘅呢一個非物質文化遺產傳承人盧師傅。7980年，我哋係跟我老豆做，因為我老豆以前喺度做魚腐嘅，其實包括我太公都係做魚腐嘅。係以前係手做，我哋而家又係手做。羅定嘅魚腐咧就係關於啲鯪魚，羅定嘅本土嘅鯪魚，羅定咧就沙性糖底多，長出嚟個鯪魚嚟特別堅身嘅，2年嘅鯪魚你要得到個3兩重左右，肉質比較堅實，做出嚟個魚腐好靚嘅。起好骨，踩好皮，得就肉味。夠味啊！呢又好味啦。製作材料咧，新鮮嘅土雞蛋啊，上啲土雞蛋，啲蛋白係好結嘅、好實嘅，蛋黃同埋蛋白全部分離好，滿一碗魚。新滾雞蛋清，俾水就按比例攪勻好，完全冇防腐劑，完全冇有任何一樣添加劑嘅。嗱，啲嘢。攪勻好就放入鑊炸，就炸得金黃。我哋用嘅油係頭一次嘅花生油，40度嘅油溫落鑊。快啲放。係，快啲放去嗱，基本就放低啦。油溫高落去咧，啲魚腐就會易得化起身，就未膨脹之後會易得爆口，炸出嚟就冇咁完整。就開始倒轉咯。就膨脹啦。炸咗幾耐啊？我係而家係只有30分鐘啊。食你都要翻滾。係一定嘅，翻勻佢，眼就要睇啲顏色如何，耳又要聽下啲聲音，識洗嘅道理係好輕鬆。唔輕鬆啊，其實都幾重手㗎。阿師傅覺得輕鬆啊，我幾重慣咗。嗱，飽滿粒粒咁起沙咁，起沙嘅，梗係冇耐嘅。成品啦，而家可以食啊！可以食㗎啦，係咪？做好就有電奶啊！哇，真係好正，因為佢出邊咧嗰層咧，而家呢個狀態咧係脆㗎，係酥脆嘅。好薄嗱，啲邊粒粒起沙，係就魚輕沙，就鯊魚。就鯊魚。個保質期會有幾耐？保質期嚟講咧，佢就一般係3到5天，5天係冇問題嘅，放入冰箱嚟急凍。其實食法咧，其
其實真係唔少嘅嚇魚腐。所以就首先咧，佢係炸過嘅一樣嘢，所以非常之香口。無論上湯又好，炆又好啊，又或者係煮又好啊，點樣去釀又好啊，其實嗰種口感咧都係好令人吞口水嘅狀態嚟嘅。嗱，試下呢一個上湯浸魚腐先。嗱，佢白淨少少嘅嚇，醬卜卜少少啲嘅。好滑，鯪魚嘅嗰陣清甜啊或者清香咧，輕輕就會少啲，因為佢滲咗入嗰啲湯嗰度。呢一個咧好合適老人家啦、小朋友啦，又或者希望想消化好啲嘅嗰啲朋友去食，呢個係絕對冇問題。菜膽扒魚腐呢個方法咧就係用嗰啲汁醬啊去勾佢嘅。嗱，呢一樣咧就會味道相對嚟講會濃翻少少，同埋都係應該可以 keep 得翻佢魚腐啱啱出廠嗰種感覺啦。呢個會煙韌啲，口感層次會豐富少少，甘香嘅味道，嗰種甜嘅味道。嗱，呢個做法咧係比較之多咁樣保留出嚟。大家見到啦，嗰啲魚腐咧一嚿仔落去，慢慢等佢用熱力去膨脹佢。其實佢個表面咧係好粗糙嘅，好粗糙嘅。呢種粗糙咧會有好多個空間可以吸好多個味道。烹調嘅方法唔一樣咧，呈現出嚟嘅質感啊、口感啊、味道啊，又或者係因應唔同受眾嘅人群都係唔一樣，都係唔一樣。嗱，我個人咧，我中意重口味少少嘅，我中意你。阿盧師傅咧，睇到佢啦手藝啊、經驗啊，真係非常之豐富。咁佢係第4代傳人，咁佢個仔咧係第5代嘅啦。喺細個讀書嘅時候，4年級就開始跟住老豆，就專門負責做魚腐咯。我哋就當時就唔肯喎，咁辛苦，自己又比較貪玩嘅嗰時候，每日都天未光起床。依家咁見到老豆日日都咁辛苦咁做，慢慢跟耐咗就覺得做慣咗咯，又冇覺得辛苦啦。依家呢幾年越嚟越少人做啦呢個行業，自己就好想俾心機去將呢個手藝傳承落去啦。教我啲仔，仲有啲仔又做下啊！我而家太老啦，啲成60歲啊，係我啲手畢竟都係慢咗嘅啦，真係。而家交俾佢哋。係，你交俾啲仔攞住，我日教啲仔做魚腐。嗱，各位羅定嘅魚腐咧，的確係名不虛傳嘅。今日體驗過啦，其實講真啦，會發覺喺呢一個行業當中咧，慢慢會失傳，同埋做嘅人會越嚟越少。但係因為嘅係依然有人堅持，所以咧都希望佢哋可以加油嚇呢個非遺嘅傳承人。當然啦，大家見到啦，我哋咧走嘅時候咧，都係不忘要帶走嘅，因為冇辦法，真正羅定嘅呢一個就沙魚腐咧，同嗰啲超市啊、便利店嗰啲咧，就真係冇辦法，唔係一個檔次嚟。嗱，我哋咧就喺現場買嘅，帶翻屋企俾啲屋企人試下係咁嘅包裝。但係各位咧喺我哋品城記嘅商城嗰度買嘅咧係一個全新升級版嘅包裝嚟嘅。半斤左右咧係賣23蚊嘅啫。幾百年歷史，甚至乎可能仲超越幾百年歷史嘅呢一個非物質文化遺產羅定嘅就沙魚腐，喺我哋嘅微信公眾號嘅商城啦，買嗰度咧就可以買到噶啦，甚至乎亦都可以登錄翻我哋品城記嘅淘寶品城記甄選，亦都可以買到嘅。